咁我哋今日咧就話明係淺談啊嘛，嚇，關於中醫嘅經絡理論啦，同精油療法嘅結合喎。點解我今日會揀呢個題目咧？咁可能好多嘅朋友咧，佢哋都有用緊精油嘅，甚至乎已經係油粉嚟㗎，即係我哋講緊嘅精油嘅粉絲嚇。咁咧，但係佢哋可能聽咗我哋無數咁多嘅講座啊，或者係介紹嘅，咁但係其實亦都有好多朋友成日都問同樣嘅嘢。啊，點解你哋咁多中醫，即係裏邊咁多老師都係中醫，咁多都係教授，點解佢哋都會用精油嘅咁樣？即係覺得好奇怪嚇，甚至乎有好多仲係未相信會用嘅。咁所以咧，我今日咧就用一個少少嘅時間咧，就去講一講，誒原來咧佢同我哋喺中醫啊、經絡啊理論裏邊咧係好大嘅一個結合嘅喎，咁樣。咁啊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咧嘅各方各面咧都係用得好好嘅，咁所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如果大家有睇中醫嘅又好，或者有學中醫嘅又好嚇，咁你哋都會留意到咧，就係我哋成日都會講用經絡嘅理論咧去辨證論治，係咪？用六經嘅辨證啊，咁同埋有啲講緊嘅，而最近成日都講咩《黃帝內經》啊，咩時間醫學啊，即係所謂嘅子午流注啦嚇。咁而子午流注啊，即係咩咧？即係按時辰啊，唔同嘅時辰行唔同嘅經絡嗬，甚至冇咧有啲鐘啊，好似我鋪頭都有啲鐘咧，係寫晒咩時辰行咩經脈，係咪？咁咧呢啲咧就叫子午流注啦。咁其實咧，我哋身體嘅運行同大自然嘅運行咧係息息相關嘅。我哋嘅運行都有一個規律喺度嘅，同呢個精油佢裏邊嘅植物嘅芳香化合物咧，佢哋一個嘅特成分嘅一個特性咧，都係好有關聯嘅喎。因為佢而家咧成為咗我一啲嘅現代嘅芳療啦，就唔係古代㗎啦。古代冇咁精準咁樣去提取嘅，同埋冇咁安全同埋有效嘅。咁而家咧係安全而有效嘅提取方法啦，所以咧喺佢應用嘅時候，同我哋中醫裡面嘅原則咧係非常之融合同埋吻合嘅。因為呢一種嘅關聯性，主要係基於呢一個精油本身佢嘅成分，同埋呢個精油植物佢本身有嘅能量。其實人都係有能量，和所有嘅植物都會有能量嘅，大自然好神奇嘅。咁所以咧，當我哋係提取咗呢個植物嘅精油嘅時候，我哋喺裏邊就會 feel 到佢嘅能量啦。咁同埋我哋嘅人體嘅氣機啦，我哋會運行啦。我哋成日講人有個氣場係咪？植物都有個氣場嘅。咁同我哋嘅經絡運行咧係互相嚟到影響嘅，係以及我哋而家現代嘅精油嘅即係芳香啊、芳香療法啦，同我哋而家傳統嘅中醫咧，好多醫生咧都用緊佢嚟做一個整合，甚至乎係調理同埋我平衡我哋身體，令到我哋達成咗一種咧係協同嘅效應，即係互相幫忙啦。咁如果有嚟過我診所嘅即係嘅朋友啦、養生坊啦，咁或者去到呢個公司啦，或者我哋有學過能量嘅咧，可能咧都會有啲人咧會試過嘅，就係我哋會用一個能量棒咧去測試你喺未用手機之前，未唔個手唔攞手機，同埋拎住個手機嘅時候，你會冇咗好多嘅保護牆嘅。你個氣你個能量咧會係降低。咁而我哋揸住一支精油嘅時候，嗰個能量咧係大到咧可以去到成十幾尺、20尺嘅，係好緊要嘅。咁呢個就係雖然佢係無形，但係其實佢真係存在嘅一個能量嚟嘅。所以咧，呢個經絡嘅系統咧，同埋精油，我哋所講成日都話藥性歸經啊，咁樣樣。咁其實係點樣楞上關係咧？咁我就會講一講啦。喺中醫認為咧，經絡咧就係一個氣血運行嘅通道。我相信大家咧都冇人唔認同嘅，係咪？嚇，所以有好多人會去做針灸啊、推拿啊、按摩啊咁樣。咁同埋藥物咧，亦都可以通過我哋嘅性味歸經咧，去到唔同嘅臟腑嘅經脈嘅。所以就會話，呢隻藥咧係入肝經嘅。呢隻藥咧係入肺經嘅，呢隻藥係入脾經嘅，咁大家咧可能都會有接觸到，係咪？咁原來咧現代嘅研究顯示咧，精油嘅分子因為佢好微細，係要攞 CPTG 認證嘅咧，佢係特別咧係等於1/1000細胞咁細嘅。至於話佢嗰個
量度咧就係大約200到500個杜爾頓啦。咁我係唔係好識㗎呢個單位嚇。咁但係佢有咩好處咧？就係快速咁吸收，同埋進入去我哋嘅循環系統，發揮到咧佢嘅一個嘅成分，影響我哋人體嘅氣機咧，透過我哋嘅皮膚、嗅覺，快速咁進入我哋嘅微循環系統，咁令到我哋咧沿住我哋嘅脈絡啦，係去擴散，去到我哋經絡嘅地方，係有好似有啲藥性歸經嘅感覺，所以咧有一個潛在住一個嘅關聯系統喺度嘅。好多時候我就一聞到，哇，成個醒晒嚇，或者係咧，誒一搽咗咁快唔痛嘅，或者係止血嘅咁樣嚇，咁都冇用藥喎，咁樣點解可以做到咁嘅效果咧？就係因為佢分子夠細嚇。咁啦，同埋咧，我哋話，咦，快到咩程度啊？咁我哋係有例證嘅，因為真係做過好多嘅即係測試啊，無數咁多嘅檢測啊，同埋咧係好多好多嘅印證啦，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攞咗一個未用精油之前、未搽精油之前嘅一個活血嘅檢查嚟嘅，就係一滴血嘅啫，就擺喺個顯微鏡下低咧，就係希爾博士喺2009年嘅時候咧。佢係做嘅一個嘅一個嘅喺實驗室裏邊做嘅一個嘅 video 嚟嘅，我哋大家睇下未搽精油之前原來係點樣嘅？因為我哋啲血球咧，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好似個 donut 咁樣嘅嚇，好似個 donut 咁樣咧，中間凹落去嘅嚇，咁啊圓嘅。咁如果平面睇咧就係圓啦，但係咧如果係即係睇到佢立體嘅時候，就係一個中間凹落去嘅。咁咧佢會有好多個面咧係我哋係活性嘅，佢係會一個一個咁穿透我哋細胞同細胞之間做一個傳導嘅功能嘅。咁咧而家見到呢個咧。就會見到好似豬大腸咁樣，係咪？豬大腸咁即係搭住晒，咁會出現一個咩情況咧？就係大量咁缺氧啦，嚇！咁變咗咧就會導致咧細胞咧好容易咧會產生癌變啦。咁因為大量缺氧嚇，咁而後來咧就用咗一滴嘅 balance 啦，即係複方嘅 balance 啦嘅精油啦，就踩腳底30秒之後咧，你就會睇到佢，咦，好快咁就已經分解開啦。咁頭先見到串埋嗰啲咧，即時就可以分解啦。咁係咪快過打針、快過食藥咧？係咪？咁原來咧，呢個精油咧，佢細微啦，同埋佢嘅活性咧，係可以等於我哋嘅一啲嘅中藥咧嘅幾十倍嘅。所以咧，我哋都會用到佢嚟到輔助，就係咁解啦。嚇，咁咧呢個咧亦都係咧，佢可以幫助我哋咧好多好多身體裏邊嘅一啲問題咧。係去疏導同埋咧係疏通嘅。好啦，咁原來咧點解佢可以做到透入去細胞啊？透入去咧，原來咧連抗生素都冇辦法穿透我哋嘅細胞膜嘅。咁但係呢個精油嘅微細咧，到1/1000細胞咁細咧，佢因為我哋嘅細胞膜咧係由油包住嘅，外層係油嚟嘅。咁油就可以通過咗油。就夠細嘅成分咧，佢就能夠穿透細胞膜咧，入到去我哋嘅細胞裏邊咧，係幫我哋殺菌啦，同埋咧係抗病毒嘅。咁所以咧，點解我哋用咗精油之後會有好大嘅改善嘅效果？我記得我哋喺 Covid 嘅時候咧，我哋所有嘅朋友咧都冇人有事嘅，大家都係用緊精油嚟保護自己下。快到嘅情況係點樣快速咧？就係22秒，我哋一吸咧，就即刻通上去我哋嘅大腦中樞神經嘅下視丘嚇，去到我哋嘅邊緣系統嚟到做嘢噶啦嚇。咁咧，而2分鐘咧就可以直接搽咗之後咧就可以入血嘅，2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細胞噶啦。咁我哋喺經絡系統裏邊，同埋我哋嘅精油歸經啊，呢啲藥性嘅特性，咁樣點樣去睇啊？咁原來咧精油都有分嘅喎，都有歸經嘅喎。原來佢哋都係用嗰個氣味啦，同埋咧佢哋嗰個嘅成分咧嚟到分類嘅。咁好似我哋有辛溫類嘅精油啦，例如我哋嘅生薑啊、黑胡椒啊，呢啲就屬於辛溫嘅啦。咁辛溫咧，我哋最通常用喺邊度咧？就係因為佢係歸脾經同胃經，所以會用喺中焦去溫通散寒啊，就係去改善我哋嘅脾胃虛寒所引起嘅一啲
腹脹啊、食錯咗嘢啊、肚脹啊、胃脹啊，導致嘅消化不良，所以我哋都會用到呢一類嘅即係精油咧嚟到改善我哋嘅身體嘅。咁啊，好快咧，譬如食錯咗嘢、食物中毒咁嘅情況咧，咁啊胃好多時候咧會有 gas forming 啊，成個肚係咁脹係咁脹咧，啊一搽咗咧呢個黑生薑啊、黑胡椒，甚或者我哋嘅配方嘅樂活咧、複方咧，好快咧我哋就已經處理咗啦。咁當然啦，如果係脾胃嘅問題咧，如果能夠食埋落去咧，效果就會更加好啦。咁另外咧，有樹脂類嘅精油咧，就例如一啲乳香沒藥啊咁樣。但係乳香沒藥，我哋都係中藥嚟嘅喎。睇中醫裏邊嘅中藥咧，都係通常用嚟做咩咧？用嚟醫腫瘤嘅癌細胞用嚟癌症啊，或者係咧係醫腫瘤嘅。咁我以軟堅化結啦，亦都可以咧係疏通經脈嘅。咁佢嘅味道咧就係比較苦啦，苦就會入心經啦，係啦，又有新嘅味道可以通散啦，所以咧又可以活血化瘀啦，又可以做到咧梳理我哋嘅疏肝理氣啦。咁好多時候我哋就會話氣滯血瘀啊嘛，所以對於氣滯血瘀型嘅人咧就啱晒啦，因為氣滯血瘀嘅人咧特別喺情緒上邊咧好容易有鬱結嘅，但係佢哋係唔知嘅喎自己。咁如果我哋多啲用呢啲咧，咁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咧係舒緩嘅嚇。咁因為我哋都講咗啦，精油佢唔係藥嚟嘅，但係佢咧有時仲快過藥嘅喎。咁啊，如果我哋好多時候長時間咁樣去幫助我哋去使用嘅話，話唔定將我哋嗰個問題咧係減到好低咯。咁呢個亦都係有一個好大嘅輔助嚟嘅。咁例如一啲清涼類嘅精油咧，例如譬如尤加利啊、薄荷呢啲咧，比較涼涼地啊咁樣，佢咧亦都係歸肺經啊，就因為咧佢疏散啊嘛，好似啲樹葉咁樣咧，啲葉脈咧咁樣散開嘅嚇。咁樣咧能夠清熱啊、清肺熱啦、宣理我哋叫理氣啦、宣氣肺氣啦。咁咧通常用喺我哋嘅上呼吸道嘅問題咧，或者係一啲傷風感冒嘅時候咧，我哋會用到啦。咁你話係咪同我哋用緊嘅中藥裏邊我哋會譬如我哋感冒嘅時候，咪會用到薄荷啊，係後下噶嘛，係咪？咁咧我都發覺咧，以前嘅我哋用前半咧就已經好好噶啦。有個味道都幾濃嘅，但係而家用到三錢咧都唔係好濃啊！但係調翻轉，我用咗一滴嘅薄荷咧，哇！成個人通晒啊，即刻咧鼻塞都冇埋，快到不得了嚇！咁所以咧，點解我哋都會咧好多時候都會配合埋一齊咧，係會用精油啊！咁唔使講啦，點解我哋中醫即係好多中醫嘅老師啊，佢哋都會用到精油咧，就係話因為咧佢係快速啊嚇，咁能夠咧係到效果，你都煲都未煲得切啊啲嘢咧，佢就幫你舒緩落嚟咧。例如好似譬如中風嘅急救啊咁樣，我哋會用香蜂草啦，同埋乳香滴喺脷底。咁我記得我自己咧中風嘅時候咧，我即係5個月前咧，我中風嘅時候。我都係即時翻屋企，都係用呢啲嘅，同埋即刻做頭療，用精油咧去幫我自己做，咁然後先至再做針灸啊、放血啊呢啲嘢。咁所以咧，其實佢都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幫助同協同嘅作用咧，令到我咧係可以咧係舒緩落嚟嘅。咁所以喺六經辨證裏邊咧。我哋就會強調咧一啲嘅根據我哋嘅病症嘅層次咧嚟到去選擇用嘅，咁亦都喺用精油嘅時候，我哋都一樣可以用呢一個方法嘅喎。咁啊，精油亦都可以通過以下呢啲方式咧嚟到幫助我哋調理嘅。咁六經邊六經啊？就係太陽經。咁太陽經又究竟係咩經啊？咁原來太陽經咧就係膀胱經同埋小腸經。咁而陽明經咧就係陽明嘅胃經同埋我哋嘅陽明嘅胃經啊，陽明嘅胃經同大腸經下。咁啊，頭先我哋講嘅太陽經就係膀胱經同埋小腸經下。咁啊，少陽經咧就係我哋嘅少陽嘅膽經啦，同埋三焦經。咁而太陰經咧就係脾經啊，同埋咧肺經嚇。所以咧肺脾咧係一齊嘅，佢哋但係互相咧係關聯嘅，因為係同名經嚟㗎嚇。咁所以咧，當你要調肺嘅時候咧，先調脾胃下，先調脾下。咁咧，少陰經咧就係腎經啦，少陰心經啊，心腎不交，我哋經常都講下心腎不交，就係因為呢個係屬於少陰經啦。咁而厥陰經咧，厥陰經咧就係厥陰肝經嚇，肝經。
肝經同我哋嘅心包經嚇。咁咧，我哋係喺六經變治裏邊咧，都會用到呢六條經嘅。無論我哋用手法又好，或者係開方都好咧，都會按呢啲嚟到辨證嘅。咁其實咧喺精油裏邊咧，都一樣咧係可以去根據呢啲咁樣嚟到辨證咧，係去用精油去幫自己嘅喎。咁例如我哋感冒啊、傷風凍親嘅時候啦，我哋屬於表證啦。咁咧就係太陽經啦，我哋叫膀胱經，因為膀胱經喺後邊啊。咁咧我哋膀胱受寒啦嚇，或者冷親啊、吹親啊咁樣呢啲咧，咁我哋就會出現鼻塞啊、感冒啊，或者係好頭痛啊咁樣樣。有啲人咧可能吹完個冷氣啊都會中招嘅嚇，或者出完一身汗跟住再吹親咧都會有嘅。咁我哋可以用疏風散寒嘅精油啊，或者尤加利啊、薄荷呢啲。咁當然啦，唔係淨係得呢一啲，咁亦都可以用複方嘅，可以用 Beef 啦，又入邊咧已經有好多隻精油喺度嘅，咁亦都唔需要我哋自己配噶啦。咁亦都可以用呢啲嘅。咁譬如有頭痛嘅時候，我哋可以搽到呢啲精油喺我哋嘅頸啦、下膊啊呢啲位置咧，係用一啲嘅刮痧板咧去自己去刮咧，好快咧你就會發覺，咦，舒緩咗好多，特別係頭痛嚇或者係鼻塞啊呢啲咁樣樣。咁亦都可以咧，係陽明經嘅時候咧，我哋通常都話會裡熱啊。點解咧？陽明經係屬於頭先我哋講過嘅大腸經係咪？嚇，大腸經同胃經，我哋成日都話會胃熱，因為食埋好多煎煎炸炸嘅嘢啊，又或者係胃寒，咁飲咗好多凍嘢啊，會影響到我哋嘅脾胃虛寒啊咁樣。咁但係佢又同時有熱，又同時有寒啦。咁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就會咧出現一啲便秘啊，或者係濕疹，即係熱疹啊、嗰啲起粒粒啊、暗瘡啊咁樣，咁呢啲通常咧都係胃熱嘅時候咧，我哋就需要瀉火啦。瀉火可以用一啲茶樹啦、薰衣草啊，稀釋咗之後咧，可以踩我哋嘅胃經嘅足三里位置，可以去按多啲，同埋我哋手嘅大腸經呢個叫合谷位下合谷位。咁咧口面合谷收，我哋都可以咧係用呢一個方法咧去幫自己咧係去按嘅。咁譬如便秘嘅時候咧，不妨咧係用呢個方法咧去搽啲精油咧去按佢下，按入去裏邊下。咁按耐少少啦，按得佢3-5分鐘啦。咁其實咧你會對腸道咧係有幫助。咁呢個亦都係叫做美容穴喎嚇。所以咧，譬如你塊面啊、瘡啊，或者腸胃唔好啊，而導致生嘢咧，咁呢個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美容穴嚟嘅嚇。咁咧，少陽經啦，少陽經我哋好多時候話，因為唔係病喺表，又唔係病未到裏，但係半表半裏啦。所以咧，有時有啲人就會話：哎呀，我朝頭早起身會口苦啊、口乾啊，即係都係肝膽嘅問題啦，或者係猛疹啊，好勞氣啊，情緒好波動啊，好容易嬲啊咁啊。我哋可以用咧疏肝解鬱嘅佛手柑啦、羅馬洋甘菊咧，可以清肝熱啦，嚇咁咧可以咧幫我哋踩肝區同埋膽區嘅。咁啊呢個脅肋嘅位置咧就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嚇？喺脅肋下我企嗰度嚇，脅肋就係呢啲肋骨嘅位置嘅旁邊呢啲位置咧就係㗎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肝膽位置下。咁咧你都可以咧幫助我哋咧舒緩我哋嘅鬱結氣機啊，同埋咧係要幫助我哋咧係情緒波動嘅時候或者口苦啊嘅時候咧都有一定嘅幫助嘅舒緩嘅嚇。咁啊，另外啦，咁啊到第四條經咯喎，就係太陰經啦。太陰經咧，我哋都話太陰肺經同埋太陰脾經，咁就係肺經同埋脾經啦。肺經就屬於上焦啦，嚇，胸肺啊嘅地方啦，呼吸嘅地方啦。但係咧，原來咧，佢係同我哋嘅脾胃困濕咧，好多時候會導致問題嘅喎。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反而咧就要調好我哋嘅脾胃經啦。咁樣咧，佢就會咧係我哋頭先佢講咗啦，因為胃經好多時候會困濕，咪實埋一凍嘢啊、濕啊、困住啊咁樣，我哋就會用生薑啦、甜菊啦、落活啦、甚至乎廣藿香咧，呢啲咧都係可以芳香化濕嘅，就要順時針嘅方向。嗱，我等你稀釋咗佢啦嚇，咁啊滴咗一兩滴啊，每樣一兩滴嚇，然後咧開咗佢咧，開稀釋用少少嘅椰子油啦，用冇色冇味嘅椰子油啦嚇，就係開稀咗佢咧，即係我哋就順時針方向咧，係成個肚腹咧係
去按下，順時針咁，令到我哋咧能夠係溫中化濕咧，改善我哋嘅腹脹嚇，同埋咧有時我哋有啲小朋友咧，佢唔係好食嘢，食嘢亦唔開胃啊，咁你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幫佢嘅，用一滴就夠噶啦。咁咧或者可以用樂活啦，一滴啦嚇，開稀佢少少咧，幫佢推肚仔啦，跟住之後咧就推完之後咧，暖住隻手，熱嘅時候咧就喺佢個肚仔度咧去敷住佢呵。咁其實咧，我哋喺古時到而家咧，即係從古至今咧，我哋都有用一啲類似嘅嘢嘅，即係用油啊，有冇啲乜嘢保心安油啊，咩油啊？其實裏邊咧都有某種嘅成分咧，係呢一度嚟，你留意下，你可以睇後邊咧，同我哋所講嘅有啲咧係都會有嘅喎。譬如好似我哋嘅樂活入邊有好多嘅成分，一陣間我會介紹噶啦。咁其實咧，你會睇翻你嗰啲所謂嘅油咧。佢都有機會係有呢一啲喺裏邊嘅，不過我哋呢個咧係完全咧係安全有效嘅，而嗰啲咧可能咧就係一啲合成嘅嚇，嗰個成分有啲唔同嚇，冇咁純度高啦，冇咁相對嚟講咧就嗰個效果就都會有滲透性嘅問題咧，就會冇咁多啦。但係從古至今我哋都有用過嚇，咁所以咧並唔係啲咩新嘅嘢啦，所以一直咧我哋喺中醫裏邊咧，同油咧係有相結合嘅，一直都有用㗎嚇，亦都有用呢一啲咁嘅芳香化濕啊，唔同嘅嘢啊咁樣樣。以前我哋咪會喺即係爬龍舟嘅時候，咪有好多嗰啲香包啊，咁都係用呢一種嘅原理咧，係擺咗喺入邊咧，都係一啲芳香化濕嘅嘢，係燥濕嘅，擺喺嗰啲香包度，帶住喺啲小朋友嘅身啊咁樣樣嚟到咧，甚至乎咧係辟邪都有嘅嚇。咁啊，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係少陰經啦。咁啊，少陰咧就係心經同埋腎經啦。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候如果呢度少陰出咗問題咧，就會出現啲心腎不交。心腎不交最明顯引起嘅咧就係失眠啊。嚇，好多時候咧個心會砰砰跳啊，心悸啊咁樣。咁當然啦，心悸仲有另外一種原因嘅，就係你可能係貧血嚇。啲血咧去唔到個心臟，所以咧佢就要跑快啲啦。咁於是乎咧就會造成心悸嘅卜卜跳，自己個耳仔咧聽到自己嘅心跳聲嘅，呢啲就叫做心悸啦。咁因為咁樣咧，你冇辦法安眠咯，係啦。咁同埋咧無端端咧就好似硬係好似好醒咁啊，瞓唔到啦，就係咧嗰個人咧就上火啦。我哋叫陰虛，因為可能唔夠血啦，血不歸肝啊嚇，咁心腎不交引起嘅。咁於是乎咧就會好多時候咧會引致上火嘅現象。咁我哋要令到佢引翻個火去歸翻落去我哋嘅源頭，我哋嘅腎火嗰度啦。咁我哋就會用檀香啦，同埋乳香咧，係幫我哋咧係喺嗰個湧泉穴，即係腎經嘅第一個大穴位裏邊咧，將佢引火歸元啦，係引落去我哋嘅腳板嗰度。咁我哋嘅人咧就會比較安靜，因為點解檀香好有安神 grounding 嘅？有冇留意到好多嘅佛堂啊，或者係好多做瑜伽啊，或者係做好多嘅冥想啊，或者係即係靜思嘅時候咧，都會用到呢一類嘅精油啊，嚇！就因為佢哋有安撫安神，做一個好好嘅即係歸落去我哋嘅下邊嘅歸元嘅一個嘅方向，所以咧同中醫亦都係息息相關嘅嚇。咁啊，另外咧就係缺陰經咧，就係我哋講緊嘅心包經同埋我哋嘅肝經啦。咁樣咧。天竺葵咧係我常用，係用入去肝經嘅。經常咧有啲嘅肝氣鬱結啊，肝區唔好啊，或者係咧有肝嘅問題啊，或者情緒嘅問題，我都會用到天竺葵嘅，因為佢係一個叫平民玫瑰啊。因為咧玫瑰可能咧就會我哋大家都知啦嚇，有疏肝解鬱嘅係咪？但係玫瑰咧始終咧都係比較珍貴嘅嚇，因為我哋一支玫瑰咧用有12000朵玫瑰組成嘅，咁所以咧就而天竺葵咧個價錢比較咧係即係大眾化啲啦，所以咧如果我哋常用咧，我哋都會用天竺葵呢個平民玫瑰嘅，咁咧就會加埋呢個沒藥啦，沒藥咧我哋有一個叫天然嘅藥水膠布，咁佢即係話咧對一啲嘅傷口咧非常之好。頭先我哋講過啦，會軟堅化結咧，亦都會用到佢嘅喎，咁咧所以咧就
用呢一兩隻嘅精油調和咗之後咧，我哋都可以踩我哋頭先所講嘅肝區啦，或者係我哋嘅腳嘅地方嘅三陰交啊呢啲位置咧都可以幫到嘅。咁咧亦都可以咧就係話可以平衡我哋嘅陰陽啦，同埋咧緩解我哋嘅一啲嘅冷冷熱熱嘅一啲嘅症狀嚇。咁咧如果大家聽完之後咧，可能咧會簡單咁樣識得用，咁我就唔係講到好深入嘅，所以今日我哋都係淺談。咁而大家可能成日都會查一啲資料嘅時候，都會見到一啲咩經啊，或者係啲咩嘅成分啊。咁我今日咧就略為同大家咧係去分拆咧，係嚟到講一講佢哋之間嘅一個關係。咁希望咧能夠有啲深入啲嘅記憶咧，咁你學起上嚟咧就更加有趣啦。同埋咧就唔會嗱，譬如我哋呢啲，我哋今日嘅資料咧，其實就係初班同埋高班咧係會學嘅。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第時開初班嘅時候咧，同埋而家嚟緊嘅高班咧，亦都可以大家咧可以去參加嘅嚇，可以去報名嘅。好啦，咁啦，我哋啦，頭要講到，咦，中醫裏面成日都講啊，時辰去按穴位啊，係有嘅，相得益彰嘅效果，係大家有協同作用嘅。因為點解咧？子午流處咧，已經係喺呢個《黃帝內經》裏邊咧，已經一路係講到而家噶啦吓。咁咧就係話俾我哋聽咧，點樣幫我哋自己咧去做養生嘅。咁所以喺中醫裏邊咧係。經常都會聽到噶啦，因為佢會唔同嘅時辰入唔同嘅經絡嘅。咁我哋咧就簡簡單單咁提出幾個俾大家可以去咧係參考下嚇。因為點解咧？我哋唔同嘅精油入唔同嘅經絡啦。咁但係我哋唔會半夜三更突然間抄起自己抄起身走去搽精油噶嘛，係咪？不過如果你咁啱瞓唔着或者有啲狀況咧，你就不妨可以使用嘅。咁或者喺日間嘅時候，咦，我哋得閒又咁啱行緊嗰個時間，又或者你知道自己喺呢個臟腑比較需要嘅話，咁你又不妨可以去運用一下呢一個嘅子午流注咧，係用喺我哋用精油咧去幫自己啦嚇。咁我就簡單地介紹一下啦嚇。點解我會介紹人時咧？夜晚嘅3點到5點呢個時候行緊肺經，係第一條經脈行嘅，係一陽生嘅時候嚇。咁咧呢個時候咧，肺朝百脈啊，咁咧就會去晒所有身體唔同嘅地方，跟住就開始啟動去行啦。所以呢個時候咧係最強嘅時候嚟嘅。咁但係好多老人家咧，偏偏喺呢段時間咧就會發病啦。點解咧？唔夠氣，係啦，氣血不足嘅時候咧，氣唔夠，行到肺經嘅時候咧，肺好弱，或者困咗好多痰咧，佢哋就會喺呢段時間咧會發病。所以咧會見到咧，臨天光好多老人家咧就會發病咧。就會入醫院啊，或者係好多嘅重病咧，都會喺呢段時間咧會出現一個狀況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話呢個時間行肺經啦。咁而係用精精油咧，佢個成分我哋會揀一啲乜嘢咧？就係話含有氧化物嘅精油，例如尤加利啦，佢入邊會有1.8嘅胺葉醇。胺葉素嘅。咁而呢一個胺葉素有咩好處咧？原來佢可以幫我哋咧係增進我哋嘅呼吸道入邊嘅毛細嗰啲纖毛啊嘅運動啊，等到佢咧係能夠擴張更加好嘅。咁我哋咧就會係幫助我哋咧係呼吸得比較好啦，即係能夠擴張我哋所謂嘅氣管啊嗰啲嘢，增強我哋嘅肺嘅氣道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可以係按我哋嘅肺經，肺經一個嘅太淵穴一陣間咧亦會講俾大家聽嘅。咁係喺呢一個好似脈搏嗰個位啦嚇。咁你可以唔識嘅唔緊要，查咁呢個位置就得噶啦。點解咧？我哋中醫裏邊講咧就寧失其穴，勿失其經嚇。你唔識嗰個穴位都唔緊要嘅，精油可以查好多位嘅，只要喺嗰個區域裏邊，佢就可以透入去噶啦。記唔記得2分鐘入血啊嘛？係咪啊？當你查嘅時候，你會唔會聞到啊？會嘅，即刻就會去到大腦中樞神經嘅下視丘嘅邊緣系統，係咪？即時就可以幫我哋調整我哋身體嘅氣機噶啦。所以咧非常之快，即時咧可以聞下就會見效噶咯喎。咁所以咧，我哋點解會用到即係呢個精油去配合喺我哋中醫裏邊都會廣泛咁使用咧？就真係咧立竿見影啊！呢一句説話咧就係真係
即係非常之符合噶啦。咁所以咧就嗱，去到第二個我哋想提嘅就係胃經。點解咧？胃經就係早上嘅7點到9點，好多人咧就唔食早餐嘅，我就係反對嘅吓。咁咧，如果你能夠喺胃經最強嘅時間你食咧，無論你係肥人咧，就會變瘦啊；瘦人就會變肥嘅喎。咁我係食早飯嘅，我自己就咁喺呢段時間去做嘢咧，效果係特別好嘅。咁我亦都會喺朝頭早呢段時間裏邊咧，我會係即係要用檸檬嘅精油咧嚇，因為佢有單萜烯類啊。咁啊，檸檬咧佢都同埋咧佢有醛類咧，有檸檬醛咧，呢個咧可以幫助咧我促進我嘅胃酸嘅分泌，幫助到我個胃咧係幫助佢消化。咁你食落去嘅嘢會更加好。所以朝頭早咧，我會教我啲客人咧會滴佢3至5滴咧喺呢個水入邊，或者你飲緊嘅早上嘅 VMG 嘅嗰個嘅營養啦嚇，咁你亦都可以喺裏邊滴入去嘅，咁亦都得到唔同嘅效果嘅。第一嚇可以幫助我哋咧係清腸毒喎，仲可以咧係幫我哋排嘅肝毒。點解咧？佢仲可以增加我哋肝裏邊自動生成製造嘅谷胱甘肽，係抗氧化嚟嘅。咁亦都可以幫助我哋喺呢段時辰裏邊咧，呢個時間裏邊咧，幫助我哋嘅胃嘅功能提升下，咁亦都幫助我哋消化食落去嘅嘢咧，轉化得更加好啊！咁亦都有另外一個效果喎，就係話咧，我哋有好多朋友咧，就係用咗之後咧，皮膚靚咗咧，白咗咧，嗰啲斑咧係自動咧係唔見咗啦，仲有咧就係個大肚腩咧係瘦咗噶嚇。咁咧，因為可以幫佢消脂嘛，消化得快嘛。咁咧，亦都咧係有另外一個咧，好多嘅醫師咧有一啲嘅效果出嚟咧，大家分享嘅就係話，哦，原來咧佢有膽石同腎石嘅，咁咧佢食嘅次數同埋佢嘅滴數咧就要多啲啦，可能要喺20滴以內啦嚇，咁啊分段食嚇，咁咧真係見到有效果嘅喎，咁就係排咗啲石出嚟都有嘅，咁又或者係縮細咗嚇，咁咧呢個咧亦都係幫助到我哋咧係好大嘅一個輔助嚇，雖然話唔係藥啊，但係佢嘅效果係好好嘅。咁啊，另外啦，去到午間嘅時候咧，我哋嘅心火就會盛嘅，因為點解咧？嗰個時間就係11點到1點咧，就係行緊正旺嘅午時啦嚇。午時就係行緊心經啊。咁如果嗰個人心火燥啊、猛整㗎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不妨幫佢舒緩一下，令到我哋咧唔好咁火嘅時候咧，會影響我哋嘅心血管嘅嚇。咁我哋可以按摩我哋嘅少衝，少衝穴係咩咧？咁啊陣間都會睇到㗎啦嚇。咁就喺呢個手指尾嘅內側嘅夾角位下呢個位置。咁又係啦，咁細喎，咁唔緊要，我哋搽少少一滴精油咧，稀釋咗咧，可以成隻手咁捽啊，成隻手咁捽嚇，成隻手咁捽嚇。仲有咧係左右咁練啦。咁點解裏邊咧？因為裏邊係心經，外邊咧就係小腸經嚇。咁啊，心同小腸咧，我哋都可以瀉火嘅喎嚇。無論我哋嘅小腸嘅火熱啦，或者我哋嘅心，如果我哋心火熱咧，我哋都會用小腸嚟瀉火嘅。咁咧，所以咧，我哋會同時咧做呢個方向咧，亦都可以幫到。仲有喎，呢個咁樣嘅按法咧，可以幫助你舒緩頸膊痛，嗬，咁啦，非常之見效嘅。好啦，仲有就係頭痛嘅偏頭痛嚇，咁啊不妨可以咧用我呢個方法咧去做下，咁啊幫到你一個少少嘅忙啦。咁啊好啦，咁啊跟住就咦好重要嘅，梗係腎經啦，係咪？咁啊腎經咧就係我哋放工嘅時候嘅5點到7點呢段時間，就係我哋腎經行得最旺嘅時間。所以有時你會覺得咦放工嘅時候好似成個人謝晒，因為已經好攰啦，可能你嘅腎氣已經唔係好夠啊，咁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可以咧係利用呢個含有倍半萜烯嚇咁嘅成分啦嘅嗰個 alpha 嘅檀香醇咧，係去幫助我哋咧係滋補翻我哋嘅腎陰。咁呢個時候咧，我哋亦都可以改善我哋嘅疲勞嘅。咁可以咧將呢一個嘅檀香咧稀釋咧，係踩我哋腳底嘅湧泉穴，嗬，腳底嘅湧泉穴引火歸元啊嘛。頭先咪講咗，咁咧，但係我哋又可以增加到我哋嘅腎氣，我哋又會改善到我哋嘅疲勞，但係咧又同時咧可以引火歸元，幫我哋咧係滋潤翻我哋嘅腎經嘅嚇，咁啊令到我哋咧係滋陰嚇補腎啦嚇，咁呢個係一個好方法嚟嘅。咁啊當然啦，另外一個方法亦都可以將佢咧搽喺手度捽咗之後，捽熱佢咧搽喺我哋兩邊嘅腰後邊嚇。
腰後邊一叉落去嗰個位咧，就係暖粒粒噶啦，嗰個係腎位嚟嘅。咁我亦都可以咧係搽喺嗰度嚇，亦都可以滋養腎陰嘅嚇。好啦，我哋睇下頭先講嘅穴位，記唔記得？就係一個太陰穴啦，嚇，就係喺嗰個好似把脈嗰個位置嗰度啦，嚇。如果唔記得嘅，唔緊要，搽晒呢度，按咁樣轉去嗬，咁樣轉咧，其實效果咧都 OK 嘅喎嚇。咁咧仲有啦，就係一個少衝穴啦。少衝穴頭先咪講咗喺手指尾嘅內側嘅夾角位係咪？嚇，夾旁開嘅0.1寸，唔使理啦，唔記得嘅搽晒佢。仲有點樣啊？揸住呢度可轉可按下。咁樣咧，如果你有頭痛、偏頭痛啊、膊頭痛啊，你不妨按耐啲，按夠佢3-5分鐘可耐啲，你會發覺咦真係痛少好多嘅喎。咁係咪好有用咧？嚇，咁啊，另外啦就足三里啦。頭先講嘅足三里好多人都知㗎啦。咁其實喺嗰個膝頭哥嘅凹位個內外膝眼凹落去嗰個位下，即係膝頭哥望到嗰個位咧，凹落去前邊嗬，兩邊嘅位置。然後你將隻手咧係擺4隻手指落去，咁啊，然後下邊旁開一隻手指位，嗰個就係足三里啦。撳落去冤冤地嘅。咁如果唔知又係唔緊要，總之喺成條胃經嗰度你都可以嘅嚇，都冇問題嘅嚇。咁啊，都一樣可以有效果嘅。咁啊，另外湧泉穴就更加容易揾啦。湧泉穴就係1/3隻腳板底，將佢分成3份，上1/3，中間凹入去嗰個位咧就係湧泉穴啦嚇。呢個就係咧即係腎經嘅第一個大穴位係啦。咁咧精油嘅主要嘅植物化學成分咧，喺我哋按住中醫嘅結合嚟講咧，咁其實咧又係一樣啦，歸經啊，歸邊度啊，咁所以佢有呢個效果，可以做到呢種咁樣嘅功效喎。咁源自乜嘢咧？源自佢含有呢個成分，就係一個佢本身入邊嘅一個化學成分嚇。而呢個咧就係譬如咁講，我哋喺檸檬、野骨同埋冷杉啦，佢哋都含有單萜烯類嘅。咁你話咦係咪就係得呢3隻啊？唔係，太多啦，因為淨係歸肝經嘅都可以有20-30隻都可以入肝經嘅。咁點解咁講啊？原來咧每一隻精油咧佢所含有嘅化學成分咧非常之多，有啲有10幾種，有啲咧係有超過20種都有嘅。咁有啲咧係集中嘅咧，可能係幾種嘅。咁嗰啲就譬如止痛特別明顯嘅啦，咁啊或者係冬青夏呢啲，咁有99%嘅甲基水楊酸嘅，咁當然佢止痛嘅能力咧就非常之強啦。咁佢其他嗰啲咧就冇咁多啦。咁我哋喺用止痛嘅時候，咁你咪可以用呢一個咯，係咪？咁而呢一啲咧比較廣泛可以使用嘅，咁其實咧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咁但係咧又唔係話單一嘅喎，因為我哋有配合埋一齊嘅協同作用咧，原來又唔同嘅咯喎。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因為係淺談，咁啊大家咧稍為認識一下嘅啫。咁原來咧呢幾種咧都有單萜烯類嘅喎，咁而佢哋就可以歸肺經啦同埋肝經嘅。咁啊當然啦，有肺經嘅當然有可以做到就係有提升我哋嘅免疫力啦。咁又可以行氣啦。咁啊有肝經嘅就當然可以疏肝解鬱啦，係嘛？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用到佢嘅。咁有時我哋手上未必有咁多種嘅唔同嘅精油嘅，咁但係呢啲會常用嘅，你都不妨用下。所以有時佢哋話：咦，我淨係得支野骨，或者係淨係得支檸檬。我搽完之後好好多喎，咁樣係啦，或者係淨係得支薄荷，佢都有效。點解？因為佢哋有多元性嘅效果，多樣性嘅效果。咁所以咧，精油真係好好玩，同埋好好用。咁啊，值得大家咧慢慢咧去學習一下嘅。只不過今日咧就同佢楞上咗中醫嘅大家去解釋一下，哦，點解佢會有呢個效果咁解嘅啫。咁好似譬如有呢個薰衣草同埋羅馬洋甘菊，連小朋友都用到嘅，因為佢係屬於脂類。咁脂類仲有乜嘢？好多啊！最明顯嘅就係乳香啦，佢都係屬於脂類嘅。咁佢可以歸心經啦，同埋脾經，當然就可以安撫啦、安神經啦。因為我都話咗啦，譬如好多痙攣啊咁樣咧，我哋都會用到乳香啊、羅馬洋甘菊啦嚟到安撫嘅、安神啦。呢個薰衣草亦都係安神嘅，咁所以咧就非常之好用啊。咁一啲過敏啊咁樣，亦都會用到呢幾種嘅精油嘅，咁啊幫我哋調和到氣血啦。咁經常用咧，百利而無一害嘅嚇。不過記住咧，就係我哋精油咧
就唔使一定咁濃嘅，反而稀釋咗少少咧，佢嘅效果同埋個範圍咧更加廣，更加好用嘅嚇。好啦，咁啊就分類啦。分類我一定要提嘅，就因為點解咧？佢比較濃啊個味道。咁我哋成日會提到咧，要慎用嘅嚇。又就係百貴牛肉丁啦，就係百里香啊，桂皮嚇，牛字啊，就係呢個牛字，你見到啦啊，牛肉桂同埋丁香嚇，因為佢比較濃啊。咁咧好多人咧好容易又會有啲人咧會有過敏啊。佢本身冇問題嘅，但係我哋因為佢濃嘅話咧，個味嗰個分類咧好刺激性啊，我哋叫做咁，所以咧盡量大量啲稀釋咧，咁我哋就會比較咧冇咁容易咧一下子咧就用錯啦，係啦，咁樣佢就因為佢個強烈咧。當然就有殺菌啦、驅邪咧，我哋都會用到佢噶。仲有咧，因為佢強烈咧，亦都可以升陽啦、嚇鎮陽氣啦。咁亦都因為咁咧，又出現咧溫中散寒啦。大家就會知道哦，點解呢啲咁強烈嘅？哦，原來佢就有呢一種嘅效果啦。咁你咪會更加容易咧，將佢拎up，即係可以連貫咗咯，容易去記，係咪嚇？咁就會唔會話哎呀咁難記？咁記住呢個原來係咁樣，所以佢有呢個效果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會用到一啲咧去提神啊，咁樣或者係咧去升陽啊，特別咧係有分類有肉桂啊嚇，肉桂呢啲都係我嚟咧補腎啊，咁樣樣就會大家就會知道啦。哦，係啦，原來佢係咁嘅咁。好啦，咁另外咧，如果入我哋嘅腎經啊、肝經嘅咧，咁我哋就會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咁其中有兩種咧比較平和啲嘅，佢亦都含有倍半萜烯類嘅喎。咁佢就係雪松同埋乳香啦。佢有效果就係去到活血化瘀嘅效果嚇，咁可以補腎益精啦。咁亦都當然啦，咁樣調和咗落嚟嘅時候，我哋自然就安定神志㗎啦。咁啊，另外咧，我哋仲會有醛類嘅，醛類嘅咧，好多時候會提到香茅啊，同埋咧呢個檸檬草啊。咁啊，好多人咧會有啲驅蚊啊、驅蟲嗰啲咧，就會用到呢啲啦。點解？佢有去濕嘅作用。有好多嘅按摩院咧，按摩嘅地方咧，佢尤其是泰國嗰啲，全部都會用檸檬草嘅。咁咧，佢哋間鋪頭一入去就會聞到啊。點解？去濕啊嘛，化濕啊嘛。咁咧就同埋唔貴啊，平啊。咁所以咧，佢哋通常都會用呢一啲，仲有檸檬草咧，對於呢個肌肉嘅放鬆咧，非常之見效嘅。所以點解佢會係入膀胱經啦，同埋入肺經啦？咁佢就可以清熱啦、解表啦，同埋我哋咧係鬆我哋嘅肌肉嘅疼痛啦，同埋去濕啦。因為你要去咗風、去咗濕嘅時候咧，自然就冇咁痛啦嘛，係咪？我哋成日都話風濕啦，咁所以咧，檸檬草咧係會經常使用喺呢一個嘅即係治療裏邊嘅。咁咧，亦都咧可以幫我哋咧疏通我哋嘅氣機嘅嚇。咁啊，好啦，咁我哋又會再睇下有同類嘅喎。咁同類嘅咧，就佢會有迷迭香啦，同埋薄荷，比較星散嘅。咁佢就會入肺經啦，咁同埋肝經啦。咁亦都會有咧開竅啊、醒神啊，一聞咗嗰個即係呢個薄荷咧，即刻醒晒啊咁樣。咁好多時候，有時我上堂咧攰嘅時候咧，我都會滴啲薄荷啊，問你要唔要啊，要唔要啊？咁大家醒神啊，都唔想大家咧係即係打瞌睡啦嚇，我哋叫做嚇。咁啊，咁所以咧會比較提神醒腦啊，醒腦開竅啊嚇。咁咧亦都有朋友咧就係話，誒佢係得一支薄荷喺身，但係佢嗰度痛，我話咁你就搽啦咁樣。咁佢搽完之後，佢話俾我聽，喂真係止咗痛喎，真係 OK 嘅喎，咁樣係啊，因為佢有呢個疏散、升散、行氣、化濕嘅一個，即係如果你滯住喺度嘅話咧，佢又好快咁幫你帶走，咁你自然就會痛少咗。咁所以咧，即係呢個亦都係一個幫助嚟嘅。咁原來咧，精油咧旁身幾支咧，原來可以令到你自己咧係好多嘅益處嘅。咁好啦，另外一個咧，我會提到嘅就係一個叫氧化物啦。咁咧就係佢會尤加利同埋茶樹咧，都係屬於呢一個嘅，有呢個成分嘅。佢哋會入大腸經同埋肺經嘅，肺同大腸係相表裏咁，所以咧佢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到一啲腸道入邊嘅問題啊，引起嘅氣管啊，因為肺同大腸相表裏就係氣管啊、管道啊、呼吸系統啊。咁原來好多時候我哋呼吸得唔好嘅時候咧，原來咧。係我哋可能食滯咗喎，或者係我哋個腸入邊積咗好多宿便喎。咁如果我哋可以利用呢啲去推下佢啊，或者搽下佢啊，咁或者做下呢個
大腸經嘅合谷咧，原來咧除咗可以宣肺化痰之外，清熱解毒之外咧，仲可以幫我哋開竅啊，同埋咧係即係解毒啊嚇，就令到我哋入邊嘅毒素咧係減少一啲嘅嚇。如果我哋話用呢一個精油，咁利用佢獨有嘅一啲嘅氣味嘅特性啊，我哋講喺中醫裏面我哋叫藥性啦，咁喺我哋精油裏邊咧，我哋就唔係講佢嘅藥性嘅，係講佢嘅特性嘅嚇。咁樣咧，咁佢含有頭先我哋所講嗰啲嘅成分，佢就要有呢一種嘅特性。我哋利用佢呢一種嘅特性咧，就嚟到刺激我哋呢個穴位嘅部位啦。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啲分流嘅椰子油啦，呢個三精三流冇色冇味嘅椰子油啦。咁咧嚟到提升我哋嘅分子嘅滲透率啊，因為佢能夠滲透入去啊嘛，咁啊透過皮膚就快速咁吸收啦，有一啲好似標靶咁靶向性咁樣樣咧，直接入到去咧，就唰一聲就去到心經啊，唰一聲又去到呢個大腸經啦，咁樣咁能夠咧激活我哋嗰個嘅受體啊，嚇咁例如好似我哋嘅薄荷腦咪入，即個薄荷入邊有薄荷腦呢個成分咧，佢就有呢一種嘅效果喺度，能夠咧透過我哋嘅合谷咧，大腸經嘅合谷咧，去舒緩我哋嘅頭先講緊嘅頭痛啊，或者咧係其他嘅一啲嘅大腸入邊嘅積便宿便啊，或者一啲嘅痘痘啊、生瘡啊咁，因為經過研究證實咧，呢個合谷能夠調節我哋嘅三叉神經嘅傳導喎。點解咧？因為呢個大腸經嘅走向咧，就係呢度一路通上嚟呢一度嘅喎，咁就去到我哋嘅三叉神經嘅位置，係去到我哋嘅鼻竅嘅位置嘅。咁所以咧，佢會一路通上去咧，就呢個三叉神經嘅位置咧，係我哋可以咧係傳到入去嘅嚇。咁就利用呢個咧，我哋歸經嘅一個效應啦，就能夠引導我哋呢啲氣血咧嚟呢度喎。就好似我哋好多時候我哋會譬如要叫人哋嚟呢度嘅時候，我哋話喂，嚟呢度嚟呢度嚟呢度，我哋會拍下呢度係咪啊？或者刺激下呢一度，咁佢就會帶嚟呢度啦，就好似我哋嘅刮痧拔罐一樣嘅原理嚇，將佢咧製造到呢一啲嘅外表上邊咧嘅一啲嘅紅啊，或者係刺激啊咁，令到佢咧就帶嚟呢一度啊啲血咧。咁啲血走晒嚟呢度，咁咪即係一個循環咯，啱唔啱啊？咁我哋都係用咗呢一個嘅原理啦。咁而喺我哋頭先提到嘅，譬如我頭先話腸胃唔舒服嘅時候，我哋會最用得多就係會用樂活複方啦。咁阿星哥有同我都試過，即係個胃唔舒服嘅時候咧，一用佢咧。真係好快㗎！食埋嗰一粒嘅嗰個嘅樂活咧，效果咧係嚟得更加快，乜嘢都唔記得晒。第二朝好似冇事發生咁樣嚇。前一晚先又屙又嘔下，咁樣食咗之後咧，真係好快嘅。咁當然啦，如果你係感冒嘅，你又梗係要加安格啦，係咪保胃複方啦，係咪？咁而呢個點解會咁有效啊？我哋睇下究竟入邊有咩成分咯。頭先我哋有冇提過嘅嚇？咁就係會含有呢個生薑啦。大茴香啦、小茴香啦、胡荽啦，咁啊薄荷啦、八角啦、豆蔻同埋葛柳子，而呢啲嘅性質咧，都係辛温同埋辛涼嘅效果。佢唔單止有温，同又可以幫你疏散嘅、調和嘅，因為胃係要暖嘅，係要熱嘅。如果唔係，佢一凍咧，佢就會出事噶啦。所以咧。大量嘅辛温咧，係去處理我哋嘅脾胃咧，就係一定啱噶啦。中醫都係用呢個原理嘅，咁所以咧，當我哋去用呢一啲嘅精油咧，去按摩我哋嘅足三里同埋我哋嘅中脘穴嚇，嗱呢度又睇到有圖啦嚇。咁呢個中脘喺邊度咧？咁樣其實咧，佢就喺我哋嘅膻中位啦，上邊啦，兩個乳頭中間嘅位置，同埋好似。對呢個中間嗰個位，我哋就叫中脘啦嚇，佢係屬於任脈嘅，咁所以咧就多啲按呢度咧，循環咁樣按咧，亦都可以幫助我哋經常消化不良啊，成日有胃氣胃脹嘅咧，多啲做嘅咧，咁你會一段時間落嚟，你就會發覺，咦，我個問題少咗好多喎，咁樣，咁啊，亦都會咧係令到我哋咧少啲嘅所謂嘅。啊，胃酸倒流啊，或者因為我哋嘅胃脹、胃氣咧，長期破壞我哋嘅腸胃咧，而影響我哋咧，好多嘅其他嘅不適。因為點解咧？喺中醫嘅角度嚟講咧，脾胃好重要嘅，汁中土以運四行下。如果你個中間嘅脾胃唔好咧，你所有嘅經脈咧都會唔好嘅，都會受牽連。所以咧，先調好呢個脾胃係好重要嘅。好啦，咁咧。
精油嘅藥性同頭先我哋講緊啦，咁除咗嗰兩樣之外咧，我哋仲可以就係話氣味去治病嘅喎，中醫都係咁噶嘛，係咪？咁啊氣味呢個氣味入呢個，所以入嗰個經脈啦。咁如果我哋用去搽嘅話咧，有一啲叫芳香醒神嘅氣味嘅精油去通竅啦。咁我哋經過嗅覺，頭先我哋講嗅覺去到我哋大腦嘅邊緣系統，即刻就可以調節我哋嘅下視丘啦，令到我哋嘅邊緣系統一啲嘅升降或者係我哋嘅水液啊、體溫啊，全部甚至無內分泌咧，都係經由呢一個嘅系統去處理嘅。所以咧，如果我哋聞咗之後直接入去咧，其實就已經見效啦。需要幾耐嘅時間咧？22秒嚇，咁所以咧係非常之快嘅。咁而我哋嘅安定情緒複方即係 balance 啦，入邊咧亦都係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平衡作用嘅喎。咁點解我會提出呢個咧？一陣間講啦嚇，就係因為佢入邊有雲杉啦，有芳樟樹啦、乳香啦、呢個藍艾菊啦。仲有咧呢個德國嘅洋甘菊啦，佢哋嘅性咧係甘平嘅，咁又可以幫我哋滋養肝腎啦。咁如果咧用嚟做擴香，咪即刻吸收啊，係咪？咁仲有咧，如果我哋喺我哋嘅肝經嘅太沖穴，即係兩隻腳趾大拇指同第二隻腳趾嘅中間凹入去嗰個位咧，就係太沖啦。咁咧，如果我哋愛嚟搽落去咧，咁我哋咧亦都可以幫我哋引火歸元啦、降血壓啦、降我哋嘅心火啦，同埋咧改善我哋嘅抑鬱啦，同埋我哋嘅因為焦躁而失眠嘅，咁呢個都係非常之好用嘅。咁當然啦，仲要加埋一個滋養腎經嘅湧泉穴啦嚇，頭先都提咗多次㗎啦嚇，呢個可以經常使用嘅。咁而透過呢一個嘅效果咧，亦都係非常之幫助得到我哋咧係改善嘅。我經常用佢嚟就當好似香水咁用嘅，咁就一兩滴咧就可以咧令到我哋咧自己咧係成個人咧係精神咧，而且好香嘅。咁人哋側邊行過咧都會聞到你香噴噴啦，仲有自己嘅情緒咧，經常保持喺一個非常之好嘅狀態下。咁咧呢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幫助嚟嘅。咁啦，我哋亦都可以有一啲咧係辛溫發熱嘅感覺嘅話，透過咗一啲熱效嘅協同作用咧去做嘅喎，就係經過皮膚有搽完之後會有熱嘅感覺㗎，好似我哋敷咗一個熱敷咁樣樣嘅。咁你然後好似我哋有好多人咧，可能都會做過一啲嘅添灸，係咪啊？其實佢都用緊同樣嘅原理，就係貼一啲會發熱嘅藥嚇。咁白芥子啊、生薑啊咁樣咧，令到咧係透過呢個穴位咧，係咧滲入去嘅熱力咧，令到你產生一個深度嘅刺激嘅。咁而我哋會用到生薑嘅精油啦，咁佢亦都係有辛溫、疏風散寒嘅，亦都對胃嘅腸胃非常之好用嘅。咁亦都可以咧做我哋嘅關元啦，關元係我哋嘅任脈嚟嘅。咁你同埋咧，我哋嘅督脈嘅命門嘅督脈，咁一個任脈一個督脈咧，一個喺前，一個喺後下。咁咧任脈咧前面嗰個關元咧就喺邊度咧？就係喺肚臍對下3寸嘅位置，大約係4隻手指位啦，就為之3寸嚇。唔好用人哋嗰嚟度，用自己嘅手指下，因為身同手寸嚇。咁你就會用自己嘅手指度咧，就係一定準確㗎。咁咧呢個就呢個穴位咧就係關元穴啦。咁呢個關元穴你可以查啦，另外一個命門穴喎，命門穴就啱啱喺你肚臍對後對應嗰個位就叫命門穴啦。咁一前一後咧，任督脈咧，我哋都可以幫助去一個大循環啊，去啟動下，咁就令到呢個熱咧透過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咧幫我哋運行成身咧，你會發覺，咦，一段時間捽完之後咧會暖嘅喎，成個人都嚇，因為佢行住一個周天啦，係啦，特別係一啲女仔啊，有經痛啊，或者係咧成日都即係膝頭哥痛啊，腰膝冷，即係凍摸落去凍冰冰啊，或者係啲老人家成日都腫啊，又痛啊咁樣咧，咁你用呢一個嘅生薑咧，開少少精油咧，係甚就去搽佢啦，唔好就咁擺落去用，因為佢都係比較刺激嘅。咁咧你就一定要開稀少少嚇，加啲椰子油啦。開咗之後咧就捽咯，捽你個膝頭哥。我試過教個朋友咧用呢個方法咧，佢膝頭哥個腫係消晒嘅，同埋咧係唔再痛啦。
咁而阿黃多醫生嚇，黃多醫生咧係骨傷科㗎，咁佢咧亦都係經常會用嘅，同埋咧佢都話佢個外父咧成日都教人哋用咧呢個生薑咧係捽按膝頭哥嘅，效果咧非常之明顯嘅嚇。咁呢啲咪就係利用精油嘅效果，簡單嘅 DIY 就可以幫我哋刺激穴位咧，係一個滲透性入去咧，幫助我哋改善身體嘅循環啦。好啦，咁我哋常見一啲症狀啦，一啲症狀。咁我哋就略提一啲啦嚇，咁啊壓力同埋情緒失衡嘅時候，就會出現我哋嘅所謂中醫裡面所講嘅肝氣鬱結，咁就即係而家所講嘅情緒問題嚇。咁其實咧，如果我哋多啲去處理咧，去減低我哋嘅交感神經嘅興奮啦，咁咧其實咧係有幫助嘅。咁因為佢裏邊即係有疏肝啦，因為有酸性，酸性屬於收斂啊，可以疏肝嘅。咁咧亦都係有金平嘅，又可以安神啦。有脂類嘅裏邊嘅乙酸芳樟醇咧，有能夠幫我哋咧係調節到我哋嘅伽巴受體嘅。咁而呢一個效果係咩好咧？就係減低我哋嘅交感神經嘅興奮，係因為 hyper 得滯。咁如果我哋能夠識得用薰衣草同埋佛手柑去幫我哋疏肝解鬱，好平和咁樣舒緩落嚟，咁呢個咪就係好嘅效果咯，係咪？咁亦都可以幫助我哋，譬如有啲婦女啊，或者有啲時間咧，佢已經長期都係咁噶啦。咁我亦都不妨咧係多啲用肝經嘅太沖穴啦。頭先講咗兩隻大拇指同埋第二隻腳趾嘅中間嗰個位咧，咁你亦都可以喺呢個位置按佢幾分鐘啦。亦都經常可以幫助你疏肝解鬱嘅，同埋降血壓，係啦。同埋有啲人咧緊張嘅時候咧，即係嗰個夜晚瞓唔到覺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效果嚟嘅。咁啊，另外啦，如果我哋引起到譬如心嘅唔穩定啊、唔舒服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做內關穴。內關穴咧就喺三隻手指、三手橫啊，橫指有三隻嗬，咁樣咧呢個位咧就係㗎啦，喺呢個位下咁樣。咁咧如果可以用嚟咧，就係抗香啦，又穩定我哋嘅心悸啦。咁如果你話咦，我心悸得好緊要喎，或者有啲人係心臟病突然之間發作，呢個穴位可以幫你救命嘅。咁你亦都可以手上，當然啦，除咗係滴呢個乳香滴乳香同埋香蜂草之外咧，呢個位咧亦都可以長按壓佢咧5分鐘嚇，按佢大約係即係30秒，你放一放，按下佢30秒，又放一放，於是者做佢幾分鐘，你會發覺佢會有改變嘅，就係你個心臟嗰個情況咧，會慢慢咧係靜落嚟，係慢慢咧係舒緩落嚟嘅。呢個亦都係一個急救嘅一個方法嚇，非常之好用嘅。咁好就，如果你話我免疫力比較低喎，成日都病喎最近，咁呢個就係肺胃唔好啦，即係我哋唔夠堅固啊，好容易皮毛疏啊咁樣樣，咁你就會多啲做 aroma touch 啦。點解咧？因為喺脊椎嘅背俞穴咧，成個背俞穴就正正係我哋做 aroma touch 嘅脊椎療法裏邊咧會用到嘅。咁就係用8種唔同嘅精油咧，係塗抹同埋去用手法咧去按嘅，咁咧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咁裏邊咧當然呢8隻嘅精油裏邊咧就有呢個保衛複方，同埋入邊有尤加利喺度噶啦，即係成分咧喺裏邊啊，成分咧就未必一定有尤加利，但係咧就有呢個其他嘅精油喺度嘅，咁而都會做到咩嘅效果咧？就係抗菌啦、宣肺啦咁樣，因為入邊亦都有一啲嘅辛溫啦，同埋辛亮嘅精油啦，咁亦都咧係有分類嘅丁香酚喺入邊嚇，咁令到我哋嘅氧化物咧又可以抗病原體嘅嚇，咁可以增加嘅。咁我記得咧就係有小朋友咧，佢就係感冒啊病又咳得好緊要，咁我就教佢嘅家人咧就幫佢做 aroma touch 嘅啫，咁佢哋就一日同佢做咗2次嚇呢個 aroma touch 嘅背脊嚇，咁咧就2個小朋友都有做，咁本來前一日咧佢哋就豆豆咁樣就唔喐嘅，又咳啊唔舒服啊，但係同佢搽咗2次，同佢按完之後啦，咁啊熱即係暖翻隻手仔咧，同佢即係暖翻隻手咧，同佢喺度按啦嚇，亦都係咧按完之後咧暖住下佢啦，咁唔好梗係唔好辣親佢啦嘛，咁啊暖住佢之後咧做咗之後，佢第二日咧佢嘅家人話佢好似咧精神晒，周圍玩去食嘢啊成啊，好似冇病咁樣樣。咁佢話咩嚟㗎？點解咁有效嘅咁樣？咁呢個就係因為小朋友未必食到好多嘅藥啊。咁如果能夠從外用去幫佢嘅話，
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對啲媽咪嚟講。譬如好似發燒咁嘅時候咧，可以用啲薄荷咧搽喺腳板底嘅湧泉穴啦，咁亦都可以引火歸元，亦都幫佢咧疏散嗰個熱啊，散熱嚇，咁啊非常之好用嘅，已經無數咁多人咧係用過有效噶啦。好啦，咁另外一啲成日會出現噶啦，我哋成日都話氣血兩虛啊，喺中醫嚟講，咁就係會出現咧好攰，所謂嘅慢性疲勞嚇，呢個係現代嘅一啲講法啦嚇。咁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用到精油咧，去幫自己提升一下嘅。咁當然啦，亦都唔係淨係用呢幾隻嘅精油，只不過係介紹俾你，可以用一個百搭嘅精油啦，再加一啲簡單嘅。因為最初嘅時候唔係每一個朋友咧都有齊晒咁多嘅精油嘅，慢慢知道咩好用咧，會加落去，係咪？咁乳香同埋野骨咧，佢比較平和啲嘅，可以補氣啦，同埋亦都可以行氣，因為佢入邊咧有呢個乳香酸同埋陪伴貼氣。咁大家有冇聽過咧？係丹參咧嚇？咁我哋成日喺中醫裏邊講，一味丹參就代四物，係咪？咁可以做到，因為點解咧？如果你要補血嘅補氣嘅時候咧，如果你唔將一啲舊有嘅淤血咧係整散佢嘅話咧，咁你其實新血係入唔到噶嚇，你成日啲舊嘅嘢喺度，咁所以咧佢要同佢推走嗰啲污糟唔好嘅血液啦，然後佢有新嘅擺入嚟，咁所以咧佢哋一定會加丹參落去，而我哋嘅乳香咧同埋呢一個咧，亦都有呢一種嘅效果嘅，就相等於咧係促進我哋嘅細胞嘅功能代謝，係啦，佢嘅能量代謝令到佢咧有呢個效果。咁其實淨係講乳香咧喺呢個文獻入邊咧。都唔知多頁數到不得了噶啦，咁有抗癌啊，又點啊，令到壞死嘅細胞快啲凋亡啊，又可令到我哋嘅好嘅細胞可以保護啊咁，所以點解我哋叫做精油之王就係咁解啦。咁所以咧就呢個亦都係比較簡單嘅一個可以幫你咧係去活即係活法，即係呢個行氣嚇。咁好啦，氣話明氣啊嘛，梗係仲要補元氣啦。個元氣就喺我哋嘅中間啦，我哋可以揀我哋嘅任脈嘅氣海穴嚇。咁呢個任脈嘅氣海穴喺邊度咧？就係喺肚臍對下兩環指。咁啊兩環指咧，你可以喺個肚臍對下嗰度嗰個位就係噶啦。咁一樣啦，你話咦咁細嘅位置唔緊要嘅，全部搽晒佢都得噶啦，係啦。咁可以咧係按啦，係推按啦，打圈啊，一樣見效。即係推到佢咧亂為止嚇，話明氣海啊嘛，氣嘅海喎幾大啊，係咪？如果你能夠咧係活化佢咧，佢亦都可以幫到你咧係補足你嘅元氣嘅。咁仲有啦，既然要補氣補血，咁一定係少不免咧係冇，即係一定唔可以少得我哋嘅胃經啦。點解？因為胃經係一個多氣多血嘅經脈，所以好多時候咧，你會留意到，無論你去睇醫生啊、針灸啊各方面，好多時候咧，佢一定會同你落足三里呢個位嘅，因為佢係一個多氣多血嘅穴位嚟嘅經脈嚟嘅。咁如果要提升你嘅氣血咧，你首先要搞好你嘅脾胃啊嘛，所以要升咗你嘅脾胃，入邊就會有多氣多血嘅補充啦。咁我哋既然刺激咗佢，咁我哋就可以帶動佢去其他地方咯，係啦。咁當你搽完之後咧，甚至乎可以熱敷啦，同埋做一啲嘅艾灸咧，係非常之見效嘅，又可以健脾啦，又可以養血啦。咁呢個亦都係可以結合咗我哋嘅中醫同埋精油嘅運用。咁你話係咪就咁乜嘢精油都可以有？係咪亂咁搽都得啊？梗係唔係啦！我哋有好幾樣嘢要注意嘅。第一，首先就係話我哋要留意，我哋要分開。如果佢本身就好寒嘅人，哇，已經啲皮毛疏到成日都凍㗎。咁當你搽背脊嘅時候，你就唔好落其中嗰個薄荷咯喎，因為咧佢會凍㗎，佢落咗。所以咧，我喺做 aroma touch 嘅時候咧，如果嗰個客人比較虛寒咧，我就唔會落薄荷嘅，一滴我都唔落㗎，其他可以落，然後幫佢熱敷嚇，記住嚇，咁效果係特別好嘅。咁調翻轉啦，如果佢話佢係一個好燥熱嘅人，火好勁嘅人啦，咁你就唔好同佢用呢個肉桂啊嗰啲強烈嗰啲啦嘅成分，辛辣嗰啲咧，就唔好同佢火上加油啦嚇，咁就唔好用啦。咁咧，所以咧，如果唔明白嘅，可以問一啲資深嘅精油師啊，或者係醫師嚇，咁可能咧都可以答到你嘅，或者你嘅朋友介紹人亦都可以問我哋嘅，係啦。咁啦，另外啦，記住啦，
當老人家同小朋友或者有過敏皮膚嘅人咧，記住所有精油都要大量啲稀釋去用下，甚至冇咧我哋嘅寵物咧都用得㗎，都係要大量稀釋下，個比例咧係去到1:200嚇，咁或者係 BB 啊小朋嗰啲都係1:200，或者係小朋友啦1:150啊100啊咁樣樣去使用下，咁個過敏皮膚都係一樣下1:50以上係去用嘅。咁如果唔係咧，你一用落去嘅時候，萬一唔係好熟悉，用錯咗咧，你就本來幫佢就變咗嚇親佢噶啦。咁當然你話有冇咩問題？冇，不過如果令到佢有唔舒服，咁就唔好啦。咁仲有啦，同埋咧成人按摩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咧係稀釋咗精油咧，令到佢個範圍可以多啲嘅，就唔係越多越好嘅。大約咧就係話，如果成人用嘅可以用3:5%啦，大約就係如果10ml嘅椰子油咧，你可以加6滴嘅精油落去呢個推按嘅嚇，咁啊或者開稀咗之後，自己愛嚟自己搽啦嚇，亦都可以嘅嚇。咁仲有一樣最緊要誒重要嘅事情講3次嚇，就係孕婦嚇，孕婦咧就唔除非你已經好熟悉嚇使用嘅，如果未用過嘅唔好亂咁用住嚇，同埋咧佢一定要相信咧，仲有因為一啲刺激嘅穴位唔可以按，唔可以用，同埋太刺激嘅亦都唔能夠用嘅精油。咁所以咧，因為佢會容易咧係引起我哋佢嘅子宮收縮啊。咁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好慎用嘅。例如我哋成日用嘅合谷啦，咁你可能會經常用喎，但係大肚婆就唔用得啦嚇，孕婦唔用得㗎嚇，記住嚇。咁仲有腳嘅三陰交，即係呢個腳眼對上嘅四環指嘅位置咧，嗰個三陰交咧，亦都係好大刺激嘅穴位嚟嘅，唔可以用下。仲有咧就係腳趾尾嘅位置，嗰個腳趾尾咧嚇，又唔好亂咁按下，又係唔得㗎喎嚇。呢啲咧都會令到子宮會收縮嘅，因為呢啲係強刺激嘅位置嚇，記住慎用下。咁如果頭面部位嘅咧，咁譬如去到百會啦，咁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做頭療嘅時候搽咧嘅精油咧，都唔一定大量稀釋嘅，落少少嘅啫，稀釋少少，甚至冇有啲比較平和啲嘅，譬如乳香啊、薰衣草，我哋都未必會稀釋㗎嚇，因為頭皮咧其實咧係好厚嘅。咁但係當你用到玉桂呢一類比較強嘅精油嘅時候咧，記住都係要稀釋下，同埋咧都唔能夠落多嘅，要慎用下。大家都要知道，唔好話乜嘢咧都大量咁落去，唔得嘅，要諮詢翻你嘅導師啦，或者係有經驗嘅精油師啦嚇，咁樣好啦。咁我今日咧就大致上咧就分享到呢度啦。